豈有此理！你哋唔使擔心，我會調翻我部門，即刻回覆你哋嘅公司由我承接。我亦都好希望呢度成為你哋 AI 系統嘅第一間體驗店。你哋覺得點？好啊，多謝阿哥。大伯。係啦，係呢個啦，快啲攞啲山寨貨擺落佢嗰個布料箱，聽日我叫工商局嚟突擊檢查，睇下到時點解釋。中好驚啊！遠清唔同以前嘅啦，佢啲眼神好兇噶。驚咩啫？叻極都係一個設計師啫。今次證據確鑿，佢八詞都莫辯啦。俾我啦！咩事啊？